首先將1磅嘅紅豆將佢洗乾淨之後，然後浸大概24小時到啦。嗰啲紅豆浸腍咗之後呢，我就擺嗰啲紅豆落晒個煲嗰度，用5杯嘅凍水將佢一齊煲。水滾咗之後呢，就收慢個火，收去中火度啦，煲多45分鐘，之後就熄咗個火去，再焗30分鐘，將佢滗落個 blender 嗰度打爛佢，打到變溶。打好後呢，就將佢擺翻落個煲度，繼續再煮。煮10零分鐘後呢，我就可以加糖噶啦。睇個人食幾甜啦，甜味可以自己調校嘅，要不停攪住噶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燒燶噶啦。將水分盡量煮乾佢，就可以加油噶啦。我用半杯油分3次落，每一次呢，就將啲紅豆盡量溶埋一齊。將兩樣粉撈埋一齊，然後將佢撥埋一邊，跟住加啲滾水落去撈勻佢。然後倒出嚟，將佢搓成一個粉團。搓完粉團之後呢，就將佢啲糖加咗落去，將佢擦溶佢。啲糖擦溶之後呢，就加豬油落去，將佢搓埋一齊就得啦。攞個粉出嚟搓長佢，然後將佢分體。豆沙都一樣。揼啲粉呢就唔黐手噶啦。將個粉撳扁佢之後呢，將佢捏成一個兜形，然後擺個豆沙喺中間，將佢包埋一齊。將包好嘅紅豆波呢，撳入個餅印裏邊，將佢哼下哼下就會哼得出嚟噶啦。如果冇嗰個餅印嘅，索性將佢撳扁照蒸就得噶啦。整定張餅紙，搽啲油落去，蒸起啲嘢上嚟就唔會黐底啦。擺入蒸籠裏邊，水滾後蒸5分鐘就食得噶啦。蒸熟後呢，如果你驚啲餅快乾呢，就搽啲油上去啦。咦，水晶餅啊，好耐冇見咯喎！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